今次咧，我就教大家另類一樣嘢嘅，就係高 high level 個其中一個功能叫 marketing。首先，市場營銷有好多種類嘅，有電郵、有 social media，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我就揀一個最常用咧，就係 email marketing，即係電子郵件營銷。首先你去翻呢個 marketing，你撳咗入去之後咧，你揀選 email campaign 啦，你就會嚟到呢個界面嘅。之後咧，你撳呢個開一個新啦，有兩個嘅，一個你自己設計一個新嘅 campaign 出嚟，一係利用佢高 high level 本身配置嘅模板嚟做嘅。嗱啦，即係呢個係高 high level 本身配置嘅模板，撳入去啦。嗱，你見到啦，佢有唔同個 campaign 俾你揀嘅，呢度又有分類啦。你有啲咩啊？假期啊，空 survey 啊，好多唔同嘅。嗱，之後你揀翻你自己你想要咩嘅，你想個類型係咩嘅，你見到啦，好多唔同嘅 campaign 㗎，好靚㗎啲 campaign，唔同種類㗎。我做一個最簡單，譬如呢一個啦，呢個咧就可以 preview，嗱呢個 campaign 係咁嘅樣啦。好啦，你覺得呢個 campaign 正嘅，你咪繼續咯，繼續，佢就會同你 upload 個 campaign 上去㗎啦。A few moments later，嗱，你見到之後咧，你就可以編輯呢個，我啲可以轉顏色嘅，你見到啦。譬如黑色呢個轉背景嘅，係啦，你呢度都可以轉嘅。呢個又可以打字啦，你見到啦，可以咁打字都得嘅。呢個就轉背景啦，圖啦，嗱圖啦，edit 你就可以轉圖嘅。字咧就直接喺呢度打，可以即時做到噶啦。你呢度都咩都好多，呢度都咩嘅，係啦，跟翻指示咧，你去呢個字啦，button 啦，嗱咁啦，呢度又係啦，打字啦。嗱好啦，當你拎呢個嗱啲 button 啊、啲 link 啊，嗱呢啲搞掂晒啦，好似呢個咁啊有 link 嘅，你加翻你想要個 link 啦，呢個啦，好啦，搞掂晒之後咧，你撳 save，咁就你就得噶啦。呢度咧佢亦都有咧電腦版啦。手機版嘅可以睇得到佢嗰個樣點嘅，即係手機睇係點啊，電腦版係點啊，咁電腦版點都睇嘅。嗱好啦，之後完成之後咧，我哋出翻去啦。嗱，你會見到呢個新增咗噶啦。之後點樣去 send 出去咧？就先用呢一個啦，撳呢個啦。之後咧，要記得 email 喎，咁樣 new 啦，揀翻你之前用個 campaign 啦，譬如呢一個啦。嗱，之後啦。一樣啦，都可以照編輯嘅，冇問題嘅，照編輯得嘅。之後 send to schedule 啦，呢度可以你 set 翻你自己嗰個 email 啦，即係咩啊寄件者啦，呢度係個 topic 啦，你之後我用 AI 同你做嘅，呢個係 content AI 可以同你做嘅，呢個啦，係啦，咁啦，係啦，揀好晒之後咧，呢度就係 set 翻你哋想 send 俾邊一個啦。嗱，你見到啦，有啊，譬如 Wilson 張啦，當係咁啦。呢度可以揀選你想 send 俾邊一個嘅，或者全部 send 嘅。之後你亦都可以 schedule 得編排時間，點樣去咩都得。當你搞掂之後咧，你用 review and schedule 啦，你就可以 send 到出去噶啦。